Hello 各位，我係 Mike 啊，歡迎大家再次光臨我嘅頻道啦，好高興喺 YouTube 度再見到大家。今日會同大家 review 呢一部新鮮滾熱辣，專為 content creator， 即係好似我呢啲會擺片上 YouTube 嘅人所設計嘅相機嘅，就係 Sony 嘅 ZV-1 啊。我哋簡單咁了解下佢嘅 spec 先。呢部 ZV-1 嘅相機咧，其實個外形同埋嗰個體積咧係有少少似 RX100嘅系列嘅。最重要，我真係等咗好耐，佢終於都有呢一個功能啦，就係反芒。我印象中呢一種打側嘅反芒咧，好似喺 Sony 係比較少見，好似係第一次見到嘅。因為有陣時你喺度自拍嘅時候咧，你梗係會瞄一瞄隔離嗰個芒噶嘛。如果你個芒係向上嘅話咧，有陣時唔知點解咧，你就會成日都你好似想咁樣去睇自己個樣。咁佢打橫咧就令我方便啲睇。你可唔可以對住個鏡頭啊？係啊，望住啊！你喺嗰度打招呼啊！點解我個相機擺去邊邊咧？你個 pat 就向邊邊嘅？你可唔可以個人向嗰邊？仲有一個新嘅功能令我覺得係幾方便嘅，就係叫做產品展示設定啊。係咩意思咧？就係以前我想分享一啲 product 嘅時候，大家睇到呢部6500咧，如果你要佢對焦落我個 iPhone 度咧，應該係要遮住咗我個樣，佢先至會對到嘅。而喺 ZV-1 呢一邊咧，當我打開咗呢個產品展示設定之後咧，就係當我喺我前面拎起任何嘅 product 咧，佢應該都會優先對咗焦先嘅。嗱，我唔係話6500唔好，不過6500始終都係幾年前嘅產物啊，咁所以佢嗰陣時嗰啲 AI 啊嗰啲就應該係冇而家新嘅相機咁全面。除咗非常實用嘅產品展示設定之外，今次 ZV-1 仲俾用家喺拍影片嘅時候同時使用柔膚美肌效果啊，總共有3個強度。皮膚唔好嘅我應該會長開 standard 或者係 low 嘅設定。與此同時咧，其實佢係加咗一個新嘅咪喺個相機頂嗰度嘅，咁俾大家睇下，其實佢個樣係咁嘅。呢個 hot shoe 位咧，其實除咗用嚟擠呢個兔毛之外咧，就係其實咧呢部相機咧都有一個3.5mm 嘅咪 input 嘅。而家我哋不如一齊落街去測試下佢呢個咪仔到底喺市區收我把人聲收得清唔清楚，同埋佢嘅防震同埋佢嗰個背景模糊嘅功能啊 ！Hello， 咁我而家喺旺角嘅菜街啦，咁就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去測試下咧，究竟呢個咪係得唔得啊？即係聽唔聽到我講嘢啦？而家我係將個防手震咧係 turn off 咗嘅，所以而家大家睇到嘅畫面咧係冇防手震嘅效果嚟嘅。而家睇到嘅效果咧就係防手震 set 到去 standard， 防手震嘅效果咧 set 到去 active， 即係加埋數碼防手震。咁我喺個畫面見到咧，我個頭咧就係比頭先係大咗少少嘅。咁而家我係拍緊108060P， 咁如果大家拍4K 30咧，應該會再大少少嘅，個頭會再 crop 少少嘅。跟住同大家試嘅 function 咧就係叫做背景模糊功能啊！咁而家大家睇到我間房後邊咁凌亂嘅雜物咧，應該都幾清楚。只要我喺相機嗰度撳一撳呢個模糊掣啦 ，C1， 咁咧佢就會將個光圈咧放到最大嘅。咁所以大家見到我而家背後嗰個畫面咧，應該係比之前朦咗嘅。咁因為我而家呢個背景咧唔係阿 B 啊。乖啦，好唔好啊？好啦，咁而家校翻清楚俾大家睇下。好啦，而家後邊應該好清楚噶啦。好啦，再撳多次，就係模糊嘅。而家有冇開嗰個產品指示功能？而家有開產品指示功能，所以我隻貓一行過咧，佢就會對咗焦。測試下先。阿 B 你係一件物件，跟住阿 B 一出現。
就封咗去個 B 嗰度啦。佢永遠喺我最忙咧、最唔得閒同佢玩嘅時候咧，就嚟嗲嗲嘅啦，係咪啊？你可唔可以對住個鏡頭啊？又係背住個鏡頭。喂，咦？有另一個產品喎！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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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又嬲埋我喎！而家係清楚，而家係模糊。B 啊，過嚟。咁其實呢個模糊背景嘅功能咧，就係其實係佢將嗰個鏡頭嘅光圈咧，一次過就放到最大。咁啊，光圈放到最大嘅時候咧，咁就會有呢個背景模糊嘅效果啦。為大家介紹 CV1 另一個 feature 就係佢內置咗 ND filter。ND filter 嘅原理就好似我哋用太陽眼鏡咁。好啦，佢食 lunch 啦。係時候測試下佢喺室內環境或者一啲比較昏暗環境嘅畫質啦。Thank you。今日午餐咧就去一間土耳其餐廳嗰度食一個 kebab， 係雞肉嘅 kebab。我好中意喺呢間餐廳嗰度食佢哋嘅沙律同埋 kebab， 佢好清淡嘅，佢唔似喺中環有幾間咧蘭桂坊嗰度咧會落好多好重類似咖喱汁嘅嗰啲 sauce， 咁同埋呢一嚿嘢嗰個 carbs 咧主要嘅來源都係出邊嗰塊皮，咁所以感覺上冇咁罪惡，同埋佢個份量又唔係好大咧。你食晒之後咧，都唔會話覺得飽飽滯滯咁樣，即係唔會好似食咗白飯之後嗰種滯住嘅感覺。同埋呢度嘅土耳其茶，我見佢哋飲咧係加超多糖落去嘅。咁當你加咗好多糖落去嘅時候咧，的確係會有種果香，但係我就選擇就咁飲算。呢個相機仔咧，看似其實有少少似一部傻瓜機嘅，不過佢咧就保留咗一個我覺得幾重要，對我嚟講幾重要嘅一個 function， 就係佢嗰個 picture profile 啊。咁咧佢係由 PP1 去到 PP10 都有嘅。咁咧而家大家睇到呢一個咧，就係 PP10啊，就係佢嗰個 HLG2 啊。有咗呢個 HLG 有啲咩好處咧？如果你中意 tone 色嘅話咧，咁佢係可以影到比較多顏色嘅 detail。詳細大家可以睇下其他 YouTuber 點樣去解釋呢件事嘅。不過對我嚟講咧，就係佢可以比 S-Log2容易啲 tone 色，比 Cine4、Cine2 capture 到更多嘅顏色嘅層次嘅 detail 啦。對我嚟講係咁，所以我之後拍嘅片咧都應該會係大部分時間都係用呢個 HLG2 嘅。呢部 CV1 除咗一啲 AI 智能嘅一啲功能可以令到我哋拍片方便啲之外咧，就係喺佢嘅機仔上面咧都加咗一啲新嘅功能，同埋有啲新嘅改進嘅。就好似呢一個拍片嘅掣咧，以前係好細個喺側邊好難撳嘅。咁呢部 CV1 嗰個錄影嗰個掣就大咗好多啦，同埋當你錄緊片嘅時候咧，佢前邊呢眼紅色燈仔咧係會着咗嘅。
好啦，咁講咗咁多佢嘅功能同埋佢嘅優點之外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如果佢會出下一代咧，我會覺得佢有啲咩可以改進嘅地方啊。首先咧，我認為咧，佢個鏡頭咧，如果你有睇過其他 YouTuber 去 review 呢一部機咧，我自己都認同嘅，就係如果佢可以再歪少少會好啲啦。加上佢有個好好嘅 active 嘅防手震咧，咁你開咗之後佢會 crop 咗少少嘅。咁所以如果我覺得最理想嘅鏡頭係由20mm 或者22mm 起跳咧，我覺得係適合啲嘅。咁而家24mm咧唔係唔得，係要個手伸到最直，咁就係最盡係啱啱好咯。因為太近好似唔係幾好睇。咁至於 zoom 咧，我就冇乜投訴嘅，zoom 到70咧就已經好好。如果可以再歪啲就好啦。另外我就係想，如果佢可以喺呢一個位咧加一個轉盤咧，俾我去 switch 我啲 mode 就好啦。因為而家譬如我拍緊片係一個 setting 啦，如果我要改造我想影相嘅 setting 咧，我必須係要喺撳呢個掣啦，跟住再喺呢一度揀，我先至會揾到嘅。如果我可以有一個好細嘅盤，我即刻轉到咧，哪怕只係 photo 或者淨係 video 兩個 function 咧，已經幫到好多啦。跟住就要分享下使用呢一支智能自拍棍嘅功能啦。佢嗰個 model 名好複雜嘅，叫做 GP 跟住一畫 VPT2BT 無線多功能拍攝手柄。咁我係非常之喜歡呢一支自拍棍嘅。咁除咗咧用嚟自拍之外咧，就係好方便咧。如果我哋去旅行咧，喺餐廳度咧，咁就可以坐台啦。咁加埋個反 mon 咧，我就唔使求我嘅團友去幫我睇下個度啱唔啱啊，或者係會唔會影到我好醜樣。加埋個產品指示功能咧，咁我要對焦個食物，亦都應該係會好簡單嘅。咁呢支自拍棍咧，有啲咩可以改善咧？如果佢喺呢度加多個 function 掣，跟住再加個 joystick 喺度咧，咁我就直接可以咧，咁樣就可以改到入邊啲 setting 咧，咁就超方便啦。不過我以上所講嘅改進咧，都其實唔係真係好重要嘅，因為其實就佢個價錢而言啦，同埋佢個 size 同埋佢嘅功能同埋佢個畫質嚟講咧，其實我都真係冇咩投訴，真係一部幾實用、幾值得推薦嘅相機嚟嘅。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傾到呢度啦。咁啊，中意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啦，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我嘅 Facebook 啦，同埋我嘅 IG 啦，同埋大家見唔見到呢個新嘅場景啊？咁呢度就係我嘅新嘅 studio 啦。其實呢度好細嘅，不過睇起嚟就好似好大咁。而家我有咗呢個地方咧，咁我拍呢一種科技產品或者其他產品嘅 review 咧，就方便咗好多啦。咁啊，大家繼續支持啦。最後就祝大家開心心啦，身體健康啦，係啦，快快樂樂啦，最緊要係。拜拜。點啊姐？哇！親吻我嘅右手。你唔使幫我沖涼啊，我會沖涼噶啦。佢成日以為佢係我阿媽。你幫我洗頭啊！嚟，洗頭。洗頭，洗頭，係喎，洗頭喎，啲 gel 有化學嘢你唔食得嘅。我成日覺得咧個相機嘅鏡頭係咪因為似一隻眼咧？嗱，佢又揾個籮柚對住，做咩啊？整污糟咗你呢度。哇！咬人啦！